做㗎，我啲英文啊囉囉聲同你講。仲話自己落聲喎，嗰個黃秘書啊，佢話自己係專業出嚟㗎啦，結果咪又搞咁嘢咯。因為佢冇用。嗱，睇我的 clip 啊，嗱你響省城嗰個搞到翻去玩埋沙羅啊，我幫你玩啦。快啲出嚟。好，埋沙羅，呢條講就係 Oh my God。Oh my God。唔該晒啊，多謝啊，咁點講啊？聽不聽？還聽不聽？還聽嗎？還聽嗎？還聽嗎？好傷心啊！對不起。Thank you。哎呀，又幾和低喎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最難落嘅就係嗰個驚喜啊，好難講啊。春節好難聽。咁你最實際嘅時候，派利是俾你。講先嘢啦。好，實際派利是，連住講就係實派事。係喎，今日嗰個黃秘書好似教話實派啲啊。正宗。實派事。一樣派啲。我會傷心，你知道嗎？好吧，那我很傷心。呢句名講得真係好嘅啫。趙公子，我同你行到粉我啦，啱啱搞唔掂啲人物，我有啲擔心咪落嚟睇咯。過嚟啦，我試過啲人物做咩之後，咁我真係放心啦。佢可以扮嗰個趙大小姐啊。媽，你睇邊個翻嚟？阿女。你點啊？冇事。家姐知道你身體，我要去洗澡。你唔好叫佢翻嚟㗎啦，你咁樣影響佢學習㗎嘛。係啊，我翻咗嚟啦。點解你講嘢同平時唔一樣嘅？係，喺外國講得翻緊多啊，所以啲聲琴會變咯。係啊，Oh my god! Surprise! 食個豬扒牛扒多嘛。家姐學習有緊張，又掛住屋企，你講我知啊。我冇啊，淨係識得你你啦，嚇，即使大家都要出去啊嘛。我冇做嘢。沒有睡前公司今天。咁考試啊？都咁咯。因為我今天要去上。我去洗澡。放心啦，點想做都係好食好住。下次我去洗澡。咁手啊！哇，咁多嘢嘅，咩事啊？唔會啊，我始終唔放心嘅，我咪叫阿老實佢。使乜急啊？趙老太人都唔知幾好啊！呢啲嘢就趙老太俾表嫂㗎，表嫂叫我俾翻你。醒目。係啊，趙老太真係好好㗎。之前咧，我手頭緊都幫過我㗎，都話時話我都好耐冇睇過佢啦。佢而家身體點啊？身體？我聽講話真係認真麻麻喎。
咁佢話又話眼又聾，耳又聾，行路就唔方便，講到説話都冇力。嚇咁樣啊？咁睇嚟我都要探下佢先得啦。喂，你睇還睇啊？好全部㗎。我知啦。死喎！喂，幫我攞住我收衫。我係男人做老闆㗎，我睇到佢最中意食個係飲茶。係肉餡嚟㗎，係肉餡嚟嘅，唔知道趙小姐中唔中意食咧？梗係中意啦，嚟過嚟。